咁我希望就係呢度嘅小朋友可以慢慢去成長，咁真係我呢度嘅小朋友去代表台灣人出去打比賽。到我睇翻條數，哇！原來今年用咗咁多錢，即係嗰個資金個消耗裏邊，哇！原來燒咗咁多啊！原來，如果嗰陣時啊，我已經望到呢個數字嘅話，我應該會真係縮沙咯。過咗呢一年，我就會覺得，係值得嘅，呢個決定係值得。即係我嚟咗，我係攞到一啲可能我喺香港永遠都唔會攞到嘅嘢。台北大安區竟然有一間香港人有份經營嘅劍擊學校。呢位後生仔更加係前香港代表隊成員，咁犀利，我哋梗係要揾佢傾下偈啦。就係佢，沈教練 Nelson。我哋呢個劍種係配劍啊，咁配劍嚟講，基本上咧就係上半身會係有效嘅一個得分部位啦。拎劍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係主要嚟講係用兩隻手指去控制把劍嘅。咁一個係大拇指，一個係食指啊。咁我哋就會將大拇指放喺把劍離把劍大概一隻手指位嘅距離啦。咁然之後嗰隻食指咧就擺喺嗰個大拇指嘅後邊，就係咁樣嘅，就將佢捉住。係啦，咁另外嗰三隻手指咧就係放上去嘅啫，咁就唔會將佢捉死嘅。係啦，因為我哋主要控制咧，我哋係會用隻手指去控制，即係我哋上下左右，我哋會用隻手指去控制，就唔會成隻手去喐嘅。Nelson 原來初中開始就接觸劍擊，當時咁啱遇上香港體育學院嘅明日之星計劃。成個選拔裏邊咧，我諗有100幾個人啦，咁最尾佢就揀咗10個人出嚟，咁我就係好彩係其中10個人啦。咁跟住我就跟住入邊嘅訓練就一路去練咯，跟住練到第2年嘅時候，咁就開始去播啲比賽，咁就慢慢打，咁啊有啲成績出嚟喎，咁樣。香港嘅話，你喺每一個組別嘅頭8名就可以去體育學院裏邊係即係有一個比較專業嘅訓練啦。咁嗰陣時我就掹車邊入到17歲以下做嗰個訓練喎，咁之後就係個故事就係呢度開始。佢就係咁踏上咗劍擊之路，仲加入埋港隊，喺唔少比賽都攞到好成績。嗰陣時我係覺得呢樣嘢我係中意咯，但係其實我嗰陣時完全冇諗過話我要將呢一樣變成我嘅職業咯，因為其實我係好多時候我係好3分鐘熱度，其實好少一樣嘢可以令我堅持咁耐，係啦。咁但係而家喺我人生裏邊唯一一樣我堅持咁耐嘅就係劍擊。我去打劍，我去練劍嘅時候，我係好 enjoy 呢件事嘅，係啦。咁嗰陣時我就覺得，咁既然我 enjoy，咁我就一路堅持落去啦，即係我就一路去玩啦，我就唔好放棄啦。我經歷過嘅都係正常運動員會經歷嘅嘢，就係成功啦，跟住可能會有挫折啦，即係可能會受傷啊，又或者會打唔好啦，咁可能會經歷失敗啦，跟住再經歷點樣反彈啦，即係由打唔好點樣爬翻起身啦，咁我就會覺得其實每一次對我嚟講都係好重要。運動員生涯入面經歷過起起跌跌，Nelson話直到疫情嘅時候就萌生退落嚟嘅念頭。我練習我究竟係為咗啲咩呢？係啦，咁以前練習好明顯，我哋練習就係要為咗我哋去比賽。咁我哋想去攞成績，我哋想去突破自己啊嘛。咁但係而家冇咗呢個機會喎。咁連總會搞比賽都冇，國際上嘅比賽全部都會取消，連奧運都會延期。呢個係我第一個萌生放棄嘅念頭咯。之後就去到20年、21年，咁我就即係身體有啲狀況啦，係啦。咁跟住我就決定，咁不如我直情去試下去做教練啦，係啦。咁開始就去真係好積極地去培養學生啦 ，instead of 我自己去真係打個好嘅成績出嚟咯。其實講真，我打劍我打咁耐，其實到我真係唔打嗰一下，其實我係掙扎咗好耐，我掙扎咗成年。究竟我捨唔捨得去結束咧？咁最尾就係一下就 boom，
就係一下就跳出咗嗰個圈裏邊，我就覺得我就由呢日我就唔打啦。咁就係嗰一刻開始就開始我嘅教練嗰個路程。嗰一刻啊，我覺得係一個攰嘅情緒咯，我覺得係一個情緒咯。咁但係 at least 我覺得我冇後悔嘅位就係當我離開咗嘅第一日，我會覺得好似有啲嘢 relief 咗，即係開心咗，係啊，即係好似因為做運動員就係會不斷被壓力去逼住，咁有成績就會有後邊，咁你冇成績你就會冇後邊。咁點解 Nelson 之後又會嚟咗台灣發展嘅？23年嘅暑假嗰陣時，咁佢哋台灣就有一個成個台灣最大嘅比賽，咁就係全運會佢哋叫。咁喺呢個全運會裏邊咧，咁就咁啱，因為我同佢哋係有 connection，咁佢就咁啱佢就問我可唔可以去做佢哋嘅教練。咁喺嗰陣時我就去咗做新北市嘅教練，跟住然之後我就去指導呢度嘅其中一個我嘅好嘅朋友啦，咁而家都係呢度嘅教練，咁佢就係周中旭啦。咁最尾喺個全運會嗰度，咁我就幫佢攞咗個人嘅金牌啦，同埋攞咗一個團體嘅銅牌，係啦。咁之後咧，咁我哋係有好認真咁樣傾啦，咁就覺得其實你過嚟台灣有冇得諗咧？係啦，咁嗰陣時其實好錯嘅第一個，即係我第一個反應就係但係我全部屋企人都喺香港喎，咁屋企人就話，即係尤其是我女朋友其實好支持我，即係佢就話咁去啦咁樣，跟住我就話但係真係唔得喎，我覺得真係，即係我第一，因為我雖然我細個一路會去打比賽，咁一路都係會離鄉別井嘅基本上，咁但係去到而家呢個我就覺得唔係喎，而家唔係去1個禮拜2個禮拜喎，即係如果我決定我要喺呢度嘅話，我可能我未來嘅4年5年我都要留喺度，咁。但係屋企人都好支持我啦。得到屋企人嘅支持，加上喺香港教緊嘅學生順利入到體院受訓，Nelson 就決定嚟台灣一試。劍擊學校開咗1年，Nelson 話感覺呢項運動喺台灣未算普及，佢希望可以出一分力。香港同台灣好大分別。香港咧佢係比佢真係做得好好，真係好完整嘅。其實成個訓練嘅，無論係計劃定係佢嗰個配套係好完整。喺台灣嚟講咧，就比較多嘅係咩？比較多嘅係佢哋見唔到台灣嗰個配套。佢哋練習劍擊咧，一係佢哋真係好中意呢個運動，一係佢哋想去考大學。係啦，咁我會覺得台灣比起香港佢係 behind 咗10年，即係台灣而家嘅風氣有啲似係10年前嘅香港。前人種樹，後人乘涼咯，我會覺得，即係前面嘅人可能其實基本上佢都做咗好多嘢，咁去到後邊令到成績慢慢上嚟啦，咁令到香港慢慢有呢個資源出嚟。咁其實香港都係咁樣，即係你冇成績，基本上就係冇資源。咁你冇資源，你就係冇成績㗎啦。咁邊個去踏出第一步去俾呢個資源出嚟？咁嗰陣時就係有好多唔同，即係老一派嘅教練，咁就好多唔同嘅人去投入去做好呢一樣嘢。咁有人去投入呢個資源啊，咁自然會有成績啦。咁有成績嘅話，咁自然政府就會俾資源。咁其實我嚟台灣，其實我係想做呢一樣嘢啊，係啊，即係我會覺得係咁如果我哋而家呢刻投入資源嘅話，咁可能去到後邊，佢哋就會慢慢去個風氣會慢慢變。咁然而喺呢一年裏邊，台灣個劍擊個風氣係俾我感覺到係真係有改善嘅。可能有一啲比賽由一開始我過嚟，即係可能譬如一開始我講緊係23年嘅時候啦，我過嚟可能得40個人參加。但係去到而家，可能已經有100幾個人參加。回望當日嚟台灣呢個決定 ，Nelson 有咩感受呢？我覺得當日嘅決定，我而家諗翻起啊，我會好驚嘅。到我睇翻條數，我就會覺得哇，原來今年用咗咁多錢，即係喺嗰個錢嗰個資金個消耗裏邊，哇，原來燒咗咁多啊！原來我而家諗翻起，我就會覺得哇，當初真係幾勇下，咁我喺呢一年其實我一路都有去懷疑自己，咁究竟我係咪有做錯呢一樣嘢？即係究竟其實我應該係乖乖地，我喺香港度，我應該要繼續去穩穩定定去做我教練嘅工作，然之後去尋求啲機會喺香港尋求機會，定係其實我過嚟台灣去一個新嘅地方先係一個我覺得開心嘅一個位，即係因為屋企人喺香港，所有朋友都喺香港。
咁我係隻身過到嚟，就好似 start up 一個新嘅圈子咁樣。但係過咗呢一年，我就會覺得係值得嘅，呢個決定係值得。即係我嚟咗，我係攞到一啲可能我喺香港永遠都唔會攞到嘅嘢，即係喺金錢以外，我喺香港永遠唔會攞到嘅嘢。例如啊，我覺得係一啲情感上嘅嘢咯，係啦。咁可能譬如一啲同學生嘅聯繫啦，又或者可能同其他人嘅聯繫啦，又或者可能對我人即係我呢個人嘅一啲個人嘅發展嚟講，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咯。咁 Nelson 又有咩目標啊？短期嘅目標就係我想即係顧好呢度，我會因為我哋呢度係壓力真係幾大嘅，係啊，咁所以我暫時嚟講目標係起碼我呢一度係可以 survive 到。第二個我覺得就係我希望呢度嘅小朋友可以慢慢去成長，咁真係我呢度嘅小朋友去代表台灣人出去打比賽，係咯。你話講到係咪真係話要賺好多錢咧？我真係唔敢講。可能我一開頭嚟嘅時候，我會覺得賺錢要賺錢，但係喺我嚟咗一年之後，我覺得賺錢係一個對我嚟講已經係一個次要嘅一樣嘢，係。大家好，我哋係 Hea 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歡迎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。亦都歡迎大家留言同我哋分享一下你嘅感受。下次見。